凱恩，好耐冇見啦。係啊，咦，你攞住啲咩啊？哦，原來係隻羊仔，好得意啊！嘻嘻，係啊，媽媽買俾我噶，考下你啊！你知唔知羊毛有咩用啊？羊毛可以嚟整衫，摸起身好舒服，好暖噶。咁羊會食啲乜嘢噶？羊梗係最鍾意食草啦。哇，非常好啊！你真係好聰明啊！點解你會知噶？因為羊係草食動物啊嘛。羊嘅手語係乜嘢啊？羊，羊，下次見，拜拜。